譬如我哋自己做嘢，我哋會對住部電腦，跟住放咗工就會對住個五寸或者七寸嘅電話。對於小朋友嚟講，其實寸數唔重要，我覺得根本人生即係人嘅模式已經係進入呢一個咁樣嘅平面嘅方角裡面咯。咁我覺得佢哋根本係完全避免唔到。感受世界是要有體驗，是有經驗，你才知道個世界是否運行成，即係運行成點樣咯。嗰啲方角只不過是俾一些資訊你咯，但係咁樣嘅人生，我諗就會過於 2D 咯。玩具就是將頭先喺電子世界見到的東西立體化，它會摸到它們的牙是尖的，它會摸到、它的原來這種動物是有羽毛的，即這種觸感我想是只有實物或者玩具才可以給到它。